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次係會去珠海啊，適逢我老公生日，佢又未去過喎，咁所以我哋就會去港珠澳大橋搭金巴嘅。我哋依家準備落車過關啦。落車之後呢，我哋都係跟指示一路係咁行嘅啫。我想講呢，個人感覺得呢度過關係好舒服噶。可能咁啱我哋過咗個復活節紅日先嚟啦。我哋一出到嚟，決定係搭的士嘅，因為呢度啲的士真係好平。我哋依家就要去揾的士站啦。見到啦，喺1樓呢個位。咁我哋諗住直接搭電梯落去啦。頂，原來佢有分幾多個月台。我哋啱啱喺5號月台啦，依家上返去又要再直行。行過去麥當勞隔離有條電梯，呢度就係6號月台啦。喺深圳、珠海呢度呢，一定係會瘋狂搭的士。香港嘅話，行路算啦。等陣，我哋嚟到北山大院啦。入到嚟好有文化嘅氣息，地方又大又唔多人喎，啱晒文青嘅你哋啊。不過今日就陰陰天。呢度係楊氏大宗祠，係一座好有傳統氣息嘅4合院建築。喺2002年，楊氏大宗祠已經被列入為廣東省文物保護單位。北山大院牌坊就喺呢度啦。好多人影相打卡都會喺呢個位置嘅，都好古色古香喎。我哋第一次嚟都打個卡先。咁門口左邊呢會有部報紙貼紙相機，你哋中意都可以影張留念噶。入到去都係一啲小店啦，或者小攤檔。經過呢度嗰陣，見到有人喺門口影相喎，咁我就喺門口望入去，都幾靚，咁所以我哋都係入咗去八卦下啦。入到嚟呢度好禪啊，禪修個禪。佢呢度有啲茶具同埋食材都可以買嘅。如果我冇記錯，向住鏡頭轉去嗰邊係一間餐廳。嗱，都話好禪噶啦。門口中庭直入係一間賣小糕點同茶葉嘅鋪頭，成個環境超舒服，好靜心。跟住我哋出返嚟繼續行啦。呢度有間叫做集7集8嘅，我叫手信店啦。咁如果你哋去每個地方都會買個磁貼嚟紀念嘅話，可以喺度揀下，都好多選擇。哇，好得意啊啲迷你杯！我本身仲同我老公講，走之前買一個先，跟住唔記得咗了。我發現咗佢門口貼咗呢張紙，哎呀，我冇帶到本簿。其實北山大院唔知係咪真係好大呢？我哋捐窿捐罅咁行下，見到呢個19世紀嘅柴油發電機。我哋繼續見路就行啦。呢間係甜品鋪，叫做豬籠入水，不過我哋最後就冇食到嘅。行下發現咗啲嘢，呢度係一條巷嘅樓梯底，充滿咗好多香港明星或者歌手嘅舊相，貼晒好多舊嘅 CD。其實呢個位都幾啱打卡。哇！呢啲經典啊，呢啲錄音我諗我都未出世啊。佢對面幅牆呢，就一啲塗鴉牆嚟嘅，大家都可以喺度影下相啦。藍展萬入面都係買一啲磁貼啊、手串，不過我覺得太細啦，冇咩睇。
文創店我俾佢門口粉紅色人仔吸引咗，一於入去睇下先。入到去右手邊呢係一間 cafe，我哋就冇試到新品啊，反而我哋買咗杯 latte 同埋一杯荔枝檸檬氣泡美式，超好飲。介紹翻先，呢隻粉紅人叫做 Mr. Bubbles， 好得意啊佢，有個 corner 位全部都係擺佢啲周邊嘅，有磁吸電話架啦、磁貼、水杯吊飾啊、puzzle 同埋環保袋都有啊。其實我入嚟第一眼就望到啲明信片先嘅，因為我係寫手帳啦，都寫咗差唔多2個月噶啦。最留意嘅就係啲剪剪貼貼啊、插畫嘢。喺同一間鋪行入少少呢，佢會有個展覽，因為入面有自家品牌嘅作品啦，就唔俾影相，所以淨係影到個休息位置。仍然喺同一個位置啊，出面有一個位係可以俾大家坐下飲下咖啡嘅。行咗成個朝早都有啲餓啦。呢間三房飲味係主打古早味牛肉麵，佢有啲限定味呢係會限量發售嘅喎。而我老公呢就係試呢個限定啦，牛小排古早牛肉麵，88蚊人仔一碗，少貴啦。呢個麵嘅賣相係正常嘅，我覺得佢嘅厚薄係適中啦。對我哋嚟講，見到佢嘅牛小排有少少紋路。佢陣牛味都好明顯，夠牙力就會覺得佢有口感，唔夠牙力就會覺得有輕微韌啦。呢款就係我點嘅小人，顧名思義份量少啲，細碗啲。我嗌咗麻辣味，嚿牛好明顯唔係我老公嗰隻啦，呢個比頭先嘅牛小排厚啲，佢啲牛都炆得幾腍噶，佢個麵質都幾好食，軟硬度適中，有口感。提下你哋啦，佢哋係有落場時間噶。食飽又起行咯，呢度真係離唔開復古風啊！呢度有好多字粒印，我真係超中意呢度，因為呢度乜都可以睇。我自己本身都有儲唔同類型嘅相機，所以呢度都好吸引我嘅。我哋依家上2樓睇下先。有一刻好似去咗台灣咁。2樓完全係賣古董啊，賣舊嘢啊，有一啲復古嘅衣物都有嘅。好黐線，係盲盒，舊書盲盒，幾有諗法。唔知有冇人真係會抽呢？隔離都有好多舊書，跟住我見到有張凳喎，又喺度影咗幾張相啦。點解我會影樓梯？我一望地下，勁大聲同我老公講：哇，條樓梯好靚啊！我要影低佢。講真嘅，如果你哋係真係會整手帳啊、剪剪貼貼呢，真係要嚟呢度。我本身係想買晒咁多張唔同款嘅貼紙，但係我嘅理智戰勝咗一切。行完大半日啦，我哋依家返酒店 check in 先。我哋就係入住呢間珠海拱北口岸麗酒店，佢間酒店係摩登風格設計啦，黑紅配色展現佢個藝術感啊！我哋要去31樓 check in， 可能因為我哋真係假期之後去啦，真係冇人嘅喎，成間酒店都好有設計感嘅，啲燈都好靚。我哋拎咗房卡啦，張房卡好得意啊！我哋到咗29樓，準備帶大家睇下間房先。噔噔噔噔，開門入去第一時間會見到梳妝台。開門左手邊係洗手間，廁所入面嘅環境都算整潔嘅。側邊開門呢就會係沖涼房啦。佢
佢都係會有齊洗頭水啦、護髮素同埋沖涼液。洗手間出邊就係洗手盆，有漱口杯、洗面巾，亦都有齊晒一次性要用嘅衛生用品。好啦，我哋去返梳妝台先。佢哋係用Dyson風筒㗎。我哋今次係 book 一張大床房，我都有望過下床單同枕頭袋啦，係乾淨嘅。床尾對住電視櫃啦，打開櫃桶呢，見到有啲茶同埋咖啡可以免費享用，下面就應該係雪櫃啦。好，再隔離呢，就係可以俾你掛衫嘅，呢度下面又有櫃桶啦。佢哋啲拖鞋都幾高質喎，有毛毛㗎，着落都好舒服。隔離嗰格就有一個蒸汽熨斗，咁其實呢間酒店都幾貼心啊，起碼我自己啦，去住酒店係未見過有咯。同埋佢哋都好智能嘅，撳個掣就可以開窗簾㗎啦。我哋間房望出去呢，就係珠海香洲區嘅市景。撳一撳掣又可以閂返個窗簾啦。美中不足嘅地方就係個窗台頗為污糟。咻一聲，我哋嚟到情侶路。你企近呢個位置係幸福廣場，就係一個大空地，同埋出面有沙灘。嗱，呢個就係愛情燈塔啦。呢度咁浪漫。我覺得我哋兩個要行下沙灘咯，沿住燈塔嗰個方向行，我哋就會見到愛情郵局。入去之後要上一層嘅，佢嗰一層似2層多啲喎。到啦，全部落地大玻璃啊，望住個海超正，都係遊客區必備嘅產品啊，吊飾啊，呢個我同我老公都覺得幾靚。佢係一個好有質感嘅浮雕吊飾，我哋本身係有啲想買嘅，但係到最後都係放低咗。呢度買嘅產品多數都係比較個人化，可以自己揀中意嘅燙章啦，跟住然後呢，再睇下想整簿仔封面、行李帶定係八達通套、手機殼都有喎。佢個價格係物件一個價錢啊，跟住燙章不論大細都係6蚊人仔一個。呢個係海玻璃雪櫃貼，其實睇完個介紹都唔知佢講乜。頭先嗰啲呢就要燙嘅，呢啲呢就係要手繪嘅。呢度都係一堆嘅磁石貼，有紀念幣整喎。呢啲係咪好似咩寶咩多多都有得整啊？另一邊呢就係留言牆，咁我老公呢就喺度八卦人哋寫啲咩深度嘢啦。佢啲明信片呢就有深度啦，因為呢佢每張明信片都會有唔同嘅句子嘅喎。佢每張相亦都係著名嘅景點啦，或者代表珠海嘅物件。依家呢，我哋就每人揀一張明信片，跟住寫俾對方。收銀位置呢，係有筆可以俾你哋寫明信片，同埋有個告示板教你點寫地址嘅。仲有啲代表珠海同埋愛情郵局嘅印仔都可以用㗎。同埋如果寄返香港要額外俾郵票費，所以記得買明信片嘅時候同個收銀講埋啦。我哋係唔知大家寫咗啲咩㗎，寫好呢就可以放落呢個郵筒啦。我哋落返去之後向前行就會出到去愛情燈塔啦。呢度有好多揾食嘅影相佬啦，你影緊嘅時候佢會喺你隔離影，之後就會叫你買相。行返去愛情郵局出面嘅馬路呢，有好多單車都可以租。我嗰日淨係俾咗3蚊人仔，踩咗應該有35分鐘。我哋上網睇咗呢條路可以單車遊嘅，咁我哋每去到一個景點都會停留打卡，同埋佢條單車徑其實係馬路，不過呢就冇車嘅，但係大家都要小心啲啦。佢有啲路都幾顛簸㗎，會等到傻。已經玩到攰嚕，我哋去咗中泉 SPA 按摩。我哋換完衫呢，就會直接上2樓。今次係全身推油，咁所以我哋一陣係會上5樓按摩嘅。我哋沖完涼出嚟就已經係2樓啦，呢度全部都可以免費玩。以我哋之前去過其他 SPA 嘅經驗嚟講，呢度嘅遊戲機種類就多啲。
我哋做咗90分鐘香薰按摩，咁做完之後呢，都係有生果啊飲食嘅。咁我覺得中傳嘅周邊設施幾好啦，但係個按摩師就唔 OK 咯，佢啲指甲整到我紅晒。仲未食晚飯嘅我哋嚟咗下灣夜市，望落去好似好多唔同嘅檔口啦，但係其實好多種類都係重複咗㗎，唯有揀啲多人排隊嘅，咁就實冇死啦。右手邊嗰條街全部都係飲品嚟嘅。我哋第一間就係食呢個咩餅啊？燒餅，超多口味俾你揀，新鮮即整。呢間係越嚟越多人排。其實頭先前面有一間，但係冇人。佢係包完啲餡呢，再壓平，跟住就黐喺入面個爐度烘啦。望落去好似好脆喎。食落好似正常嘅煎餅咁咯。之後經過一間缽缽雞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食辣嘢，行到又熱又多人，我哋決定買返去酒店食。我俾我老公笑死，佢同個老闆娘講佢今日生日，人哋又真係抹咗個零頭收佢錢喎。我哋返到酒店啦，係咪睇我哋食得好滋味呢？其實係一般，係佢個椒鹽真係好好食嘅。咁我係咁選佢側邊個殼咯。有對比之下，龍蝦好食好多。當我食到好滯嘅時候，佢仲嗌咗每人一盒小籠包。一見到個小籠包個樣呢，就知道佢入邊一定係冇湯噶啦，乾真真。凌晨點幾鐘啊，我個胃已經脹咗頂住咗啦。佢呢就跑廁所跑到2點幾。我哋珠海 Day 1就咁完結啦。我哋仲有下集㗎，記得留意啦！仲未訂閱我嘅，快啲訂閱啦！囉囉勞倫斯，下集見。